日常萬變，亂了幾多方寸，轉數圈又為生活忙亂。若談運氣，沒有贏過爭圈，能尋到你就似贏了最強愛戀，共你一起每一天，每餐如同盛宴，度過10年如路中初見，用愛開始每一天，白髮也稀疏未相厭，無什麼亮點，仍值得幸福永未變。你知我啦，每個月揾幾多睇彩數，老婆又睇得緊，啲糧又上繳晒，頂到盡俾咁多咋？咁你又知我冇儲開錢嘅，戶口個長期得嗰5位數，我啱啱出咗糧，都夠俾呢度嘅。我仲供緊樓，而家落街食飯都要諗過度過，呢個真係我極限嚟㗎啦。我知道大家都有負擔，多謝你哋。我一有咧會即刻還翻俾大家嘅。好得意，好似你老公啊！唔係喎，覺得似佢多啲喎。我咧就話覺得對眼就似我，個鼻咧就似我老公。Katie 啊，你覺得咧？喂，我同 Amy 啊兩個掛住湊仔啦，咁你兩個忙緊啲咩啊？我咧最近就開咗間 online shop， 專賣護膚品啊、化妝品嘅。咁你哋多多幫襯，全部人都有8折。你就勁啦，做埋老闆啦。咁你咧？你幾時同 Ronnie 崩翻幾件啫？自己都未搞得掂，唔生住啦。其實生仔咧唔係真係使好多錢嘅咋，好似我咁啊，我啲架撐全部都係上網買二手嘅，平好多㗎。其實咧，我有啲嘢想同大家講啊。做咩你又想買啊？你想買咩啊？想買講俾我哋知就得㗎啦。我想同大家借錢。最衰都係我冇 final check，你點估到簽約之前2個星期會有人喺度自殺嘅啫？其實我自己都有責任嘅。話唔定嗰排個樓市跌到砰砰聲，你都買唔到，可能好事嚟咧。同埋你人工又高咗咧，又唔似我咁大使，咁30萬1-2年翻嚟㗎啦。你都知生仔好大開支㗎啦。我夠鐘翻嚟湊仔啦。我都夠鐘翻去湊老公放工。係啊，我都醒起啦，我今日約咗個客交收㗎。就先啦，拜拜。喂？你點啊？嗰邊都仲爭好遠。你咧？唔好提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再諗辦法啊。嗯。Cindy 份人直腸直肚，幫人永冇托手踭，仲要有個有錢老爺。不過佢對錢冇概念，成份人工俾晒老公投資，個月啲零用錢仲要實報實銷。小梅個膽仲細過華梅，細個咩都騰雞驚青，問佢借錢啊，實喊驚啦。獨生女同父母住公屋，阿媽仲好似有肺積水添。Roger 出名貪小便宜，孤寒又度縮，夾份搭的士啊，1毫子都同我計足啊！
問佢借，分分鐘同我借翻轉頭。做完啲嘢未啊？我今日 Sophia 單身中女冇人追，人工超高冇家女，有車有樓住半山，最愛工作唔去玩，小應酬唔埋堆，飲飽食醉，淨係交下水。Sophia， 有咩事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傾啊。就係咁。我知道咧，我真係好冒昧啊，但係咧，除咗你，真係冇人可以幫到我哋噶啦。你都睇住我同 Monty 咁多年啦，你成日同我哋講噶嘛，要為將來去打算。咁我哋聽你講就去買樓，但係我哋真係冇你咁醒啊，遇人不淑，所以而家搞成咁。如果你今次肯借俾我哋嘅話咧，我真係做咩都得噶，我可以晚晚 OT 啊。唔使講，你要幾多？你肯借俾我啊？錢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啦。如果為咗錢而影響同另外一半嘅關係咧，我就覺得好可惜咯。多謝你啊！我不嬲咧都知道你係外冷內熱啦，愛在心裏難開口啊。得，不過就要過一排先可以俾到你。其實咧，就咁嘅，份合約就寫明個交易咧就要喺3個月之內完成，咁所以急急地嘅120萬啫。對你嚟講應該濕水啊！錢我確實係大把，不過我又要投資去我 boyfriend 嗰間公司，咁前後啊投資咗幾百萬，所以一時間冇咁多流動資金咯。你拍拖咩？做乜唔同我哋講啊？我費事你哋有多樣嘢妒忌我咧。咁你個男朋友喺邊度識㗎？外國 app 啊？咩事啊？唔係咧，你聽我講啊！唔使講，冇可能。你諗下喎，點會無啦啦話間公司嘅生意周轉有問題啊？跟住又話個戶口凍結咗喎，批貨又窒住咗喎，點會咁多個咁啱啊？我覺得好有可疑。有乜嘢可疑啊？係人都有機會周轉不靈㗎啦。咁你頭先個啱啱問我借錢啦，唔通你又有可疑啊？咁點同咧？我成個生屋企喺你面前喎，你話英國上校啊？你都未見過佢，都唔知有冇咁嘅人啦。呢排真係好多呢啲 case 㗎。我俾你睇下啦。嗱，你睇下網騙呢啲嘢真係好 common 嘅咋，大班人都中過招啦，你唔使覺得尷尬喎。呢條女個樣撳住，點同我比啫？你究竟借咗幾多錢俾佢？關你咩事啊500萬、600萬、700萬啊？唔得啦，我諗你真係要報警，我驚你成副身家俾佢呃晒啊！我盛曉彤點會咁容易俾人呃啊？你估掂你自己先啦，行開。Honey, I miss you too。你點識佢㗎？慢慢鴨屎識㗎咯，係咪好靚仔咧？個網絡世界真係神奇，我咁嘅年紀都仲可以揾到真愛。唉，你都要俾啲信心自己啊，一定揾到嘅。姐姐唔該。我 search 到啦，原來你嘅上架係牛郎嚟㗎。不如咧，真係報警咯！唔報啊！你要同人講咧，你就死。如果你講唔似份 report，你就死。食啲嘢先啦。冇係好啊。如果經紀全心隱瞞或者欺騙物業狀況，就可以 cancel 份約攞返訂金。你聽日投訴 Henry 啦？佢都唔係真係隱瞞。點知啊？佢講你就信㗎啦？佢做開啲大客，佢點會因為嗰少少錢呃我哋啫？同埋你10幾年兄弟啦，佢唔會咁樣做㗎。你仲幫住佢？我唔係幫，其實我哋都應該睇清楚先簽約嘅。佢係 agent 嚟嘅喎，呢個係佢嘅責任嚟，佢收咗佣㗎。係，我意思係
即係大家都可以做多少少，咁就可以避免呢啲疏忽咯。明明就係佢嘅問題，我都唔知道點解你要燒落自己個答度，唔知你想點。而家我哋追究都無補於事啦，不如我哋諗下其他辦法仲好啊，係咪？頭先講過咪方法咯。咁咪即係打爛佢飯碗，佢唔使撈咯喎。你到而家仲幫佢諗啊？佢有幾層樓收緊租啊？就算佢冇一份工，我自己食租都夠啦。我哋打工仔嚟嘅咋，30萬啊，真係好難做㗎。就係佢始終都有10幾年朋友啊！我想再睇下有冇其他方法先啦。朋友緊要啲啊嘛。咁佢繼續住佢嘅豪宅，我哋成世窩喺度啦。我哋分手啦。Cut！你而家講緊分手啊嘛，你俾多啲感情，俾多啲勤嚼。你叫我傷心啲啊嘛，我咪俾個傷心樣你咯。你睇下你木口木面加埋對死魚眼，你呢個咧就叫做扭打樣，唔係傷心樣。嗱，你而家講分手啊嘛，你咧有啲淚水喺個眼嗰度啷嚟啷去，啷嚟啷去，咁樣先夠真誠嘅。你試下醞釀下啲情緒，再嚟多次。你話讓就讓咩？當面講咁麻煩，不如我電話或者 WhatsApp 佢算啦。咁梗係唔得啦！你而家一腳踏兩船啊，簡直係罪該萬死啊！仲用電話講，你咪想你嘅名遺臭萬年啊！大把人都係咁啦。喂，大把人夠唔會一腳踏兩船啦，你又搭？咁講分手真係好難啊嘛！嗱，你吸啖氣，當我咧就係 Hugo。就係咁先最難喎。得啦，知啦，我企高啲咯，得未？嗱，你而家咧就當我係 Hugo。將你心入面咧谷埋咗好耐嘅嘢，一次過講晒出嚟，坦坦白白咁講。其實你真係好好，我同你一齊我都好開心。但係我覺得我哋嘅價值觀真係差太遠啦，我哋好多嘢都唔夾。第一，我唔中意跑步，因為你話中意，我先扮中意。第二，我唔中意食海南雞飯，因為你話中意食，我又扮中意食。第三，畢業之後我唔想去旅行，同埋我都唔係太中意去日本㗎咋。第四，都係最重要嘅一點，我想同另一半一齊進步，但係我同你對進步嘅定義真係差太遠啦。基於以上呢4點，長痛不如短痛，我諗分開咗對我哋大家都好。希望你明白我呢個決定。對唔住啊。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你㗎，我可以為咗你而改變㗎。佢真係會咁講㗎？都有可能㗎。咁幫你試下唔同嘅反應啫嘛。死啦！如果佢到時真係咁講，我點答啊？咁你而家諗清楚㗎啦嘛，你到時自己執生啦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我要練跑。喂！喂！等埋啊！喂！喂！等埋啊！徐浩南，我有嘢同你講啦。點啊？有咩大話想講啊？吓？你唔好以為碌大隻眼就可以扮無知，我咩都知道晒。咩啊？上次圖書館條毒 L 係我柯南嘅直覺，雖然佢冇 IG、冇 Facebook、冇 Snapchat、冇微信、冇 Twitter， 但係天網恢恢，連個天啊都唔想我戴帽，居然俾我揾到呢張圖。你嗰日唔係同我講啱啱先識佢嘅咩？點解你要呃我啊？我一時醒唔起啊！咁你大話都講得出，你當傻㗎？我都唔明，我以為我哋好夾，好開心，大家都中意運動，中意旅行，中意海南雞飯，我哋一齊經歷咗咁多嘢，
點解你要咁對我啊？唔係啊，我知你睇中佢啲乜，錢啊嘛。我以為你同其他女仔唔同，點知你都係貪慕虛榮。我對你好失望，分手啦。做乜有遲到啊？我臨出門口嘅時候有啲唔舒服啊。咁依家會好啲？好啲啦，好啲啦。想要成功嘅話，就要好好管理自己嘅身體，早睡早起係關鍵。好似我咁樣9點鐘瞓覺，6點鐘醒，3年都冇病過一次。9點鐘瞓，咁人生仲有咩意義啊？嚇！冇事冇事，我哋開始啦。你睇下，我諗到一個生意。午餐到會？因為中環嗰邊差唔多100萬個打工仔喺呢度翻工啦，但係依家出邊嘅餐廳容納唔晒佢哋嘅。如果出邊冇位嘅話，又要嗌外賣，所以呢個 market 其實係非常之大嘅。但係而家已經有好多外賣 app， 我哋點樣突圍而出啊？通常嗌外賣送到嚟，食物唔係當晒，就係走晒啲樣，質素真係麻麻。所以我哋想 sell 嘅係食物嘅質素 ，target 係一啲對飲食有要求、高收入嘅人士。送到你嘅食物都係熱辣辣、香噴噴嘅食物。我覺得仲可以搞啲堅明。而家咁興 live， 我哋可以直播佢嘅製作過程，睇 live 嘅時候係咩樣，咁送到你面前都係咩樣。個名就叫做 Fine Dining in Office。Good idea 喎！咁我哋快啲齊份 proposal， 之後揾埋融資。我哋目標係半年之內成立，2年就擴展到大中華，3年就衝出國際。點解你好似一啲都唔開心嘅？我興奮啦！我哋會一齊進步㗎，嗬？梗係會啦，人生就不斷進步嘛。你睇下，其實呢度啲餐廳食店係冇法用晒全部人享受午餐嘅。你未撳掣啊？撳咗咯，燈唔着嘅，點解嚇？冇反應喎。你識整嘅？燒咗 fuse 啫嘛，好易搞嘅。嗱，其實電飯煲咧就要用5A 嘅 fuse，但係拖板咧就要去到13A。你真係好叻啊！以前喺屋企咧，呢啲嘢冚唪唥都係我老公整嘅。我前夫得未啊？我咩都唔識。唉，其實呢啲嘢咧好簡單嘅咋，都係我個女叫我上 YouTube 學嘅啫嘛，睇2、3次就識㗎啦。冇男人喺身邊咧，自己學翻2、3招傍下身。咁你識唔識整水龍頭啊？梗係識啦，下次教你。喂？哦，好啊好啊，我而家過嚟啊，拜拜。咁開心嘅，咩事啊？我女啊，佢係今日收早過嚟同我食飯啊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個衰妹咧成日要輪更嘅，唔係成日得閒。明㗎啦，快啲行啦。咁我行啦嚇，拜拜。食飯未啊？呢排做嘢點啊 ？OK 啊，呢排收入多咗。咁咪好忙咯。都唔算嘅。嚟食多啲。我諗你都好耐冇食住家齋㗎啦。老豆到而家都唔知我食齋，嗰日仲幫我嗌煮唔骨飯。你翻我屋企食飯啊？食唔上，仲鬧咗成交。你兩父女嗌得好似撈亂骨頭咁。其實我想問你好耐，你中意佢啲咩咧？你冇睇佢而家咁，啱結婚嗰陣，佢都好顧家，又有擔帶，對我都唔錯。而家搞成咁，人總係會變嘅。
尤其係當你要面對生活嘅壓力。不過無論而家變成點都好啦，都唔可以抹殺晒過去嘅感情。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，我都唔可以一味只係識得怪佢。件事搞成咁，我都有責任。好多嘢，如果我識得攤開嚟講，結果未必會係咁。我最內疚嘅係因為我唔識得處理我同佢嘅問題，影響埋你哋。都過咗去啦。人總係會有遺憾嘅，經一事長一智。每一次嘅經歷，每一段嘅感情，都要俾自己學到好多嘢，等自己嘅將來做得更加好。咁你而家開唔開心？你咧？我嚟斟杯水。我幫你啊。等我自己得啦。咩嚟㗎？我個相剪。你個相剪？你做乜唔話俾我聽㗎？我諗住你哋冇興趣喎。點解冇興趣啊？我女開相剪喎，我要話晒俾我啲朋友知，等佢捧場啊！喺邊度嚟㗎？啊？你下一步要諗嘅就係點樣將呢個 idea present 出嚟。你果然冇睇錯人啊！都係靠佢自己。不如我哋暫時唔好再見啦。你都揾到自己嘅方向，我嘅任務都完成啦。你真係唔想再見？我覺得咁樣對我哋最好嘅。估唔到你打爛咗埲牆之後，竟然走咗去。我哋一齊唔會有好結果嘅。不如學你咁講，我哋留低最靚嗰刻啊！呢個係你最想要嘅嘢。咁你俾我影張相。我影完呢張相，以後都唔會揾你。你幫我揾返自己。咁你咧？買樓咁大件事都唔係我商量下，兩個唔知頭唔知路去買樓，我衰死啊！我早就話佢靠唔住。咁唔衰都衰咗啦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啊？我退休金就買咗呢個單位，你要我幫你就按咗呢度。而家息口咁高啊，我份長糧未必夠供。
按咗呢一度，你要供你自己單位，又要俾埋呢一度，負擔得起咩？我哋會節衣縮食㗎，咁有啲咩咪慳得就慳咯。食飯啊、應酬嗰啲可免則免，咁旅行我哋更加唔會去啦。同埋子朗佢啱啱加咗人工，我諗應該可以嘅。供得咁勉強，而家市道咁差，你兩個份工有咩冬瓜豆腐嘅時候點算啊？係咪全家都要瞓街？你都係擔心嗰個女人啫。唔好拖佢落水啊！我只係提醒你唔好因小失大。咁我係咪應該撻訂？呢個係比較實際嘅辦法。呢個都唔係方法，我自己再諗啦。翻嚟啦！做咩啊？我唔見咗隻戒指啊！我幫你揾啦。擺咗去邊啊？唔知啊。喺度喎。你冇咩啊嘛？我可能太攰啊。攰就休息下先啦。你問咗 agent 嗰邊點未啊？佢哋話，如果冇實質證據證明 Henry 係有心隱瞞嘅話咧，份約就冇得 cancel 嘅。咁佢冇 check 到唔係證據咩？呢啲叫疏忽，唔係隱瞞。老婆啊，不如算啦，100幾萬咧真係好難借啊，止蝕可能仲好過夾硬嚟。你等咗好耐㗎啦，而家種感覺就好似係你都食到埋口要掠翻出嚟咁啊！而家仲要嘔得成30萬啊！你唔覺得好唔抵嘅咩？梗係好唔抵啦，咁但係都冇辦法㗎，唔通借第二窿咩？我哋今次當買個教訓，下次醒目啲咯。要買個教訓啊！明明係你個 friend 嘅問題，都唔係我哋嘅問題。咁但係唔發生都發生咗啦，我哋改變唔到嘅嘢，我哋就應該向前看咯。向前看，咁咪由得嗰3萬抌落鹹水去係咪？我都唔明你嘅，發生咗件事之後咧，你好似冇嘢咁樣嘅喎，覺得嗰30萬唔係錢。如果唔係我係咁逼你嘅話，你都唔會問你啲 friend 借啦，係咪啊？好啦好啦，我再諗下辦法啦，好唔好？老豆，咩啊？你冇咩嘛？有咩事咪講咯，婆婆媽媽咁做咩鬼啫？我想借120萬啊！咩話？我買樓嗰度出咗問題，突然之間要我俾多120萬首期，如果冇嘅話，冇咗層樓不特止，仲要蝕多30萬訂。買樓咁大件事啊，點解唔同我商量下嚇？你都未買過樓，同你講有咩用啫？咁樣我可以問下人意見啊嘛！啊，你睇下，已經搞咗成個大頭佛咁樣，我成世人嘅戶口都冇20萬啊，120萬，去邊度揾俾你啊？我知啊，所以我就係想睇下，你可唔可以問下二叔咯？咩話？你知唔知道我同佢咩關係啊？仲好意思叫我問佢借？我係佢大佬嚟噶嘛，同佢借我咪好冇面。你揾支槍指住我都唔會噶啦。我驚人口臭，啲味咧好難洗嘅，用紙杯咪唔使煩咯，唔介意噶嗬？唔介意，唔該。我呢次嚟咧就係個衰仔，冇咁大個頭啊，戴咁大頂帽，學人買樓又唔夠錢，
俾咗啲小訂啦，點樣銀行啊批唔足按揭，佢而家洗濕咗個頭啦。如果唔供落去啊，幾廿萬都冇埋。我想同你借住120萬，等佢頂住首期先啦。120萬，大哥，你講嘢真係有趣喎！你當你細佬係李澤楷啊？你幫下佢啦。你一開口借120萬，我邊有咁多錢啊？我做小生意㗎咋。你又記得借幾多啦？息口你定，到時佢連本帶利還翻俾你。6年一定還得晒。窿丁乾咁，還得晒至奇啦。佢打工仔嚟嘅，幾廿萬儲好耐先儲到嘅啫。屋企家庭環境唔係咁好，佢搏命做嘢，死慳死抵先儲到錢嘅。我求下你啦，你幫下佢啦。你真係借俾佢啊？借唔晒嗱，40萬借到盡㗎啦。點啊？要定唔要啊？要。唉，細個唔讀書，出嚟做嘢嗰陣咧，得罪人都係稱呼人少，搞到自己唔掂。而家連個仔都唔掂，你咁樣唔得㗎。你真係要好好反省下，點解我同你咁大分別？我唔幫得你幾多次嘅咋？啱啱咧收到 message 啊，話銀行嗰邊個按揭批到，所以今次唔使麻煩二叔啊。喂，打攪晒，我哋走先啦。點解無啦啦又會批？其實我係唔想要佢啲錢。哎呀，佢俾你咪要咯，老豆俾佢趌兩句幾咁唔閒啫。本來俾佢趌兩句有錢收啊，條氣都鋸啲啊！嚇，而家俾佢趌兩句仲食白果添，真係俾你激死我真係。佢個人咁樣啊，要咗佢啲錢咪仲煩。咁而家你點算啊？我個 friend 話有得傾嘅，應該冇問題。咁你得？得啦，唔使擔心啦。其實咧，你今晚肯陪我嚟咧，已經幫咗我好多啦。你翻去先啦，我仲有嘢做。嗱，有咩進展話俾老豆聽下。嗯。其實咧，呢件事我哋大家都有責任嘅。不如嗰30萬，我哋一人一半，當係俾我老婆一個交代啊嘛。啱嘅，但係其實上次嗰8萬係我極限嚟嘅。呢個時候係咪仲玩嘢啊？我唔係玩嘢，我講真㗎。如果幫到手，我真係好想幫手，真心㗎。但係其實我而家自身難保，我戶口10萬蚊都冇。點會啊？你有幾層樓收緊租㗎？我貪心，我諗住揾多啲，我炒孖展，炒窿咗。我覺得我追得翻㗎，我咪按咗層樓去追，我點知按完一層又按埋第2層，啲樓你輸晒啊！總之我而家一身解數，先都唔先下。做咩咁大件事你唔早啲講啊？貪輕香咩？我冇同我老婆講啊，你唔好同佢講啊。使唔使借啲錢俾你啊？黐線咩？你由細到大都係咁樣，淨係識得為人諗。呢件事我有責任㗎嘛，你可唔可以唔好理我？你顧返自己啦。算啦，有陣時啲嘢咧，我覺得係正定，係你就係你，唔係你就點都唔係你。
麻煩陳生你喺呢度簽翻個名，代表你哋正式放棄單位。由於係你哋主動解約，所以我哋要向你哋收翻2% 嘅代理佣金。你哋層樓係630萬，2%，即係126000。點解係2% 啊？因為撻訂嘅情況，所以你哋要代業主俾埋。其實我嗰份可以唔要嘅。呢度唔關你事啊，公司規矩唔可以改。你係人嘅條數，你應該孭啦。我俾啊。咩事啊你？我陣再同你講。俾啊。老公啊。我哋買納米樓好唔好啊？我見到啲新盤都唔錯喎。你唔係話買納米樓嘅咩？諗諗下我都覺得幾好啊，同埋你都話住劏房冇問題啊。暫時又冇問題啫，第時有小朋友點算啊？咁咪到時再換咯。同埋有諗過噶啦，買樓咧一定要買新樓，所以咧咁樣先至唔會有嗰啲咩空宅啊、樓契唔齊啊嘛。我哋上網睇好嘛？其實咧，啱先撻完訂，係咪真係咁急要買咧？梗係買啦！咁我哋本來個 planning 都係結婚買樓，咁我哋而家結咗婚，下一步就梗係要買樓啦。同埋點解要因為一次嘅意外而擱置我哋嘅計劃咧？就覺得我哋真係可以等下先。又等？你唔係好唔想買啊？唔係啊，但係就係聽你講急住買，而家搞成咁。我嘅問題啊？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即係啱啱發生咗咁大件事，我哋係咪可以停落嚟諗清楚？諗咩啊？諗下買唔買樓咯？梗係要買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買咗樓，但係日日都搞到唔開心嘅，咁有乜意思咧？我哋以前咧冇屋企，我哋成日都要躝街係咪？但係我哋每次出嚟，我哋都好開心㗎。而家咧？我哋自從結婚搬咗出嚟之後，我哋見嘅時間咧比以前仲少。難得有得見，唔係喺度計按揭啊，就喺度計樓價。你唔覺得好諷刺嘅咩？老婆啊，不如我哋唔好諗買樓住咯，好嘛？唔好。唔係啊，如果你買咗樓，我就唔可以轉工噶咯，我就晚晚都要 OT 噶咯，冇時間陪你噶咯。我唔覺得有問題咯。咁你為咗將來犧牲一陣唔得嘅咩？即係嚟緊30年，我哋都要係咁。唔想啊！我淨係想開開心心同你一齊啫。開開心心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就掛住開開心心？你成熟啲得唔得啊？我哋已經比人落後好多噶啦，你可唔可以成日細路仔咁嘅啫？我真係唔明，點解一定要同人比？點解買樓就係成熟啊？一直以嚟，你叫我做乜就做乜，你話買樓就買樓，轉工就轉工，我根本就唔中意呢份工，我係為咗你先轉嘅，我唔係冇犧牲㗎。為咗我？唔係為咗我哋咩？得你一個有犧牲啊？我夠唔中意做 marketing 啦，我夠想做記者啦，咁有得揀咩？我係支持你做記者，我都冇反對過。如果做記者點樣儲首期啊？你講啊！咁你唔好嘈咯。點解一定要有樓先開心咩？咁呢樣我哋一路想要嘅嘢嚟噶嘛？係你想要，唔係我想要啊！你唔好再逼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要嘈啦，梗係嘈啦，成層樓都係住晒啊！再唔收收報警啦！陳志樂，
哋再留喺度咧，我驚連唔應該講嘅都講埋出嚟。我哋俾啲空間大家冷靜下先。裝修師致電問及你的舊像，你慣了把我電話寫上，你得知錯誤時的尷尬模樣，共往日會否同樣？想粉飾了吧，就是那一面牆。你說過想要重新保養，牆上是我們預計將來仔細畫上。